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健康微言嗱。今日咧就係年28洗邋遢啦，咁唔知大家咧係咪都有喺屋企食團年飯咧？咁我咧琴晚咧就食咗一餐啦，咁啊聽日咧就再翻去我奶奶嗰邊咧就再食團年飯。咁咧就唔緊要啦，嗱呢幾日咧都係食飯食唔同嘅飯局噶啦，連續幾日都係噶啦。咁啊究竟咧大家有冇擔心過你哋嘅血糖咧會大上大落咧？嗱咁咧，最近咧有朋友咧喺我 Facebook 度留言咧，就問我咧血糖大上大落啦，即係突然間飆到好高，跟住又跌翻落嚟咧。咁其實咁樣樣有冇問題咧？咁嗱，首先未講有冇問題之前咧，我想問下大家啦，你覺得如果你個血糖飆到好高，然後好快又跌翻落嚟？你覺得咁樣樣好啲啊，定係咧長期喺個高中位度一路浸住佢咁樣樣？你覺得係邊一個係好啲咧嚇？咁你都可以留言話俾我聽。又或者你又有冇試過呢一啲嘅經驗咧？咁我相信咧有咗糖尿病一段日子嘅朋友咧，都一定會有過呢個經驗啊，包括我自己啊嚇。咁所以今日咧就會同大家咧去講下究竟兩者咧有啲乜嘢嘢嘅分別嘅，OK？嗱咁啊，如果仲未訂閱我 YouTube 頻道嘅朋友仔，就記得訂閱啦，同埋記得咧撳埋嗰個鐘仔，因為咧撳咗鐘仔咧，你就可以有新片咧就可以通知你啦。咁啊，如果仲未加入我 Cammy Facebook 嘅 Cammy 與你陳控糖 Facebook 群組咧，快啲加入我，加入咗你可以發問你嘅問題啦，亦都可以睇人哋點樣答問題咧，從而咧學到嘢㗎。咁啊，都係啦，仲未買我 Cammy 控糖筆記嘅朋友，各大書店、糖尿天使同埋 HKTV Mall 咧都有售嘅。好啦，咁啊，講翻今日要講嘅嘢先。咁啊，首先一開始我就話俾大家聽咧，不論係 A 定 B 啦，A 咧就係大上大落啦，B 咧就係長期都黐住一個高位咁樣樣。嗱，呢兩樣咧其實對我哋咧都係唔好嘅。咁但係佢唔好之中咧，係有唔同嘅影響，即係係有個分別喺度嘅，係有唔好嘅影響啊！兩者都係唔好嘅影響噶。咁啊，有啲咩唔同咧？咁啊，首先咧，先講咧，長期都高嘅呢一樣嘢先。咁啊，所謂點樣為之長期都高咧？就係可能你空腹血糖又高啦，餐後2個鐘又高啦，即係所謂高咧，就係超出咗嗰個超標嘅範圍咯。咁如果空腹嚟講嗱，因為我而家講嘅咧，主要係講針對咧已經有糖尿病嘅朋友啊嚇。咁啊，如果你空腹咧係超過咗6啦，或者甚至乎咧去到7以上啦嚇。咁啊，又或者咧係你個餐後血糖咧係超過10嘅。咁呢啲咧我哋都係叫做比較高嘅，即係你係唔理想嘅嗰個血糖。咁如果呢一啲朋友咧，你經常即係長期都係咁嘅話咧，咁其實你個 HbA1c 咧都會反映到出嚟咧，你都係唔靚仔，都係超標嘅。咁啊，HbA1c 咧最理想咧就喺7以下啦。咁啊，如果7以上咧，其實咧都係唔理想嘅。咁啊，因為咧根據美國糖尿病協會嘅資料顯示咧，就係如果你個 HbA1c 咧係超過7%咧，其實就代表咧你個血管咧係開始受到破壞嘅。咁嗱，開始受到破壞啫。咁如果你係7.1啊、7.2咧，你又冇咁驚住啦嚇。咁你越高咧，其實你就越驚。OK，譬如你超過7.5咧，你又真係要即係要警覺一下，就唔好俾自己咧去到咁高啦。咁啊喺7至到7.5之間咧，如果你係一啲病齡比較耐嘅朋友咧，其實好多時咧醫生咧都可以接受嘅。但係我哋最好咧就俾自己係7或以下，咁呢個係最理想嘅。OK。咁好啦，咁啊講翻先。咁嗱，呢啲朋友咧，即係長期都無論係空腹或者餐後血糖咧，佢都係一個偏高嘅狀態啦。佢未必話會上到10幾、20咁嘅，咁但係可能佢基本上都喺10啊左右呢啲咁嘅指數度一路浸住。咁其實你話佢好定唔好咧？咁個分別咧就係佢長期咧喺一個高嘅水平嗰度咧，其實就會好似咧個情況就好似佢慢慢咧喺度侵蝕緊你個血管咁樣樣。咁因為呢啲情況咧，佢長期喺度偏高咧，其實你未必有一啲唔舒服嘅感覺嘅。咁但係咧，又唔係代表你冇事喎，因為佢係一個慢性嘅影響，就好似你慢慢咧喺度侵蝕緊你嘅血管咁。個情況咧就真係等於咧佢
有啲腐蝕性嘅嘢喺條水喉嗰度浸住咁樣樣個情況就係咁啦，因為你個血糖高咧，長期浸住喺個血管度，就令到你啲血管咧係容易出現硬化啦，同埋咧亦都係因為長期個血糖濃度高咧，令到佢唔能夠正常咁輸送一啲養分去你身體唔同嘅部位度，咁所以咧就會比較容易咧係誘發一啲慢性嘅併發症。咁但係話明慢性咧，佢唔係即刻出現嘅，咁所以咧，到你發生咗嗰啲併發症出嚟嘅時候咧，往往都好難逆轉嘅。咁呢個咧就係你長期血糖高咧而引起嘅一啲問題嚟嘅。咁好啦，你話唔係喎，我食完嘢之後咧，飆到好高喎，但係佢好快又跌翻落嚟喎，咁又 O 唔 OK 咧？咁係咪餐後2個鐘見到佢跌翻落嚟正常咧？咁其實就代表 OK 啦咁。咁嗱，首先呢一啲人咧，即係呢啲朋友咧，如果佢經常餐後飆到好高，跟住又急速跌翻落嚟，咁喺你餐後2個鐘頭咧，你 check 血糖咧，可能你係會 check 到佢係正常嘅。咁呢啲朋友係咪代表冇事咧？咁其實又唔一定喎，即係嗱，有冇事睇你從邊個角度去睇嘅啫嚇。咁啊，但係呢樣嘢咧，咁樣衝高又跌翻落嚟咧，其實往往咧最大嘅問題就係咧喺個 HbA1c 嗰度咧係未必反映到出嚟喎。即係可能大家個 HbA1c 咧都係靚嘅，但係佢就睇唔到你標上去嗰個位。咁呢度有冇問題咧？咁其實都有問題㗎，因為你成日一食完一標咗升上去咧，其實對於我哋身體嚟講咧係處於一個壓力嘅狀態，尤其是佢飆升咗嗰下咧，處於一個壓力嘅狀態嚟嘅。咁所以呢樣嘢咧就會增加咗我哋啲血管咧，其實發炎嗰個情況咧就會嚴重咗，就會咧令到你佢未必係，佢唔係一個慢性嘅影響，而係一個急性嘅影響。咁呢個咁樣成日，如果你都係咁樣樣嘅話，即係話你嘅血管經常咧會受到壓力嘅影響。咁嗱，呢啲受到壓力嘅影響咧，對我哋嘅健康上有咩問題咧？發生啲咩事咧？就係可能咧，佢就會令到我哋咧容易咧產生一啲咧譬如心律不正啦，或者係猝死啦，呢一啲風險咧就會提高咗嘅。咁嗱，其實兩者咧都唔係好事嚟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真係要揀嘅話，有啲朋友就話唔係喎，佢跌翻落嚟，始終好過唔跌落嚟啊，係咪？咁睇你從邊個角度去睇，咁當然係嘅，佢跌翻落嚟咧，總好過唔跌嘅。咁但係個問題咧就係話，如果你經常都係咁飆到好高，又跌翻落嚟咧，其實呢個咧係真係會增加咗你嗰個血管咧發炎嗰個情況，咁一樣咧係會誘發一啲心血管疾病。咁啊，譬如我頭先講嘅猝死啊，或者係心律不正呢啲情況咧，都會發生嘅，即係比較容易會發生。咁所以呢啲咧都係唔建議咁樣樣，即係唔建議大家咧用呢啲方法，因為我見到咧有陣時有啲朋友咧就話啊，血糖高咗喎，咁啊教大家啲方法咧，即刻令到佢急切跌翻落嚟，例如係做一啲好劇烈嘅運動啦咁樣。咁嗱，其實咧就唔即係當然睇你從邊個角度去睇啦。如果你從某一個角度，我見到佢高，我想即刻令到佢跌翻落嚟，呢個咧我係好理解大家嘅心態嘅，因為我以前都係咁嘅。但係如果你明白咗咧，其實有陣時咧，你見到佢高咗咧，如果佢係一餐半餐咧，其實你可以咧唔需要咁心急咧，要去即刻跌翻落嚟，因為理論上咧佢自己慢慢都會跌嘅。咁因為你曾經係飆升過咧，其實佢跌落嚟咧。至於跌落嚟嗰個速度係快定慢咧，係好視乎你有冇用藥啦，同埋你用緊啲咩藥嘅。咁如果你話一日半日，我見到佢係咁樣高跌咧，咁其實你就梗係唔使擔心啦。但係如果你而家講緊係經常都係咁樣樣嘅話咧，其實呢個咧就好有問題咧，長期咧都係唔好嘅，對我哋健康同埋血管咧都係受到破壞嘅。咁個比喻就係點樣樣？如果我用一個簡單啲嘅比喻咧，可能你會理解啲。譬如舉個例啦，我用一個車嚟到做一個比喻啦。咁如果長期都係高血糖嘅，咁以一架車嚟講就係高血糖，你就係長期高住血糖嘅，即係話你長期踩住個油門一直去嘅，咁其實架車咧都係唔好，對架車都唔好。長期踩即係好用力踩個油門，即係代表你個血糖長期高咧，咁你架車都係好易壞嘅，係咪？但係如果你血糖大上大落咧，個情況就係你長期踩住個油門，但係又急剎，踩住個油門又急剎，咁其實架車咧一樣都係會好易壞嘅。你咁樣樣咧可能會明白一啲。又或者如果我用另一個比喻去講啦，譬如我用情緒嘅角度去比喻啊。我成日咧
都係好驚嘅個人，即係我處於一個咧經常你俾嘢嚇我嘅，我一時好驚，一時又冇嘢，我一日咧俾你嚇好多次嘅，咁我就好驚啦，跟住又冇事放鬆啦，跟住又好驚又放鬆咁樣樣，同咧。你長期工作壓力好大，或者老細日日都鬧住我嘅，長期受住壓力咧，其實兩樣嘢咧對你嘅情緒咧都係唔好噶嘛。咁所以你明白咗咧，你就會知道大上大落都係唔好嘅，而長期血糖高咧其實都係唔好嘅，只不過兩個個唔好嗰個效果啊同埋個影響咧係有少少分別咁解咯。咁所以我哋要控制血糖，其實而家咧近呢十年八載咧，都係鼓吹一樣咧，就係我哋係要穩定個血糖，即係話咧，我哋唔係要個血糖咧撳到佢好低，或者要快速撳低佢，並不是咁樣，而係我哋咧係要將個血糖咧係做到一個平穩。即係話你平穩，反而喺呢個超標嘅範圍高啲多咧，其實你都未必話好擔心。譬如我有陣時見到有啲朋友咧，啲空腹血糖咧7.12咁，佢哋好驚嘅。咁但係如果你宏觀翻自己24小時入邊，大部分時間都係達標嘅，而個空腹血糖高咗少少咧，其實你就唔需要擔心，因為咧呢個咧你都係喺一個穩定嘅範圍入邊啊嘛，即係個血糖相對比較穩定。但係如果你話唔係嘅，我空腹血糖好靚嘅，我朝頭早起身5點幾嘅啫嚇，咁但係你食完嘢之後咧，可以飆到10幾20嘅，跟住咧有幾個鐘之後又跌翻落嚟嘅，咁呢啲大上大落咧，其實就會仲差啦，明唔明白啊？即係如果你係穩定嘅，就算係高啲咁多咧，即係高少少咧，其實對你嘅影響反而唔係好大。所以而家咧，其實近呢十年八載咧，都係鼓吹咧睇你個穩定嗰個情況係點樣樣。睇下有冇低血糖出現啊，或者有冇太過飆升啊咁樣啦。低血糖出現咧，亦都係一個問題嚟嘅。如果經常低血糖咧，其實都係對我哋個血管唔好嘅，因為正如我頭先講啦，你大上大落咧，其實根本就係增加咗血管嘅壓力嘅。咁所以唔係話血糖咧一定係低咧就一定係最好嘅，即係總之你要喺一個穩定嘅正常範圍嗰度咧，其實先至係最理想同埋最安全嘅。咁啊嗱，其實有陣時咁樣講啦，即係大家有咗血糖嘅問題啦，包括已經確診糖尿病嘅朋友咧，我譬如好似我琴日返咗中心啦，都見到有啲新嘅朋友過嚟啦。咁大家傾落咧，佢哋都覺得好煩啊！即係有咗糖尿病之後，好似好多嘢要兼顧啊咁樣。咁係嘅，真嘅，即係尤其是新症嚟講咧，因為你以前食嘢咧係唔需要顧慮噶嘛，係咪？但係你有咗血糖嘅問題之後，不論你係前期又好，或者甚至乎已經確診咗嘅都好啦。咁你一有咗呢個問題咧，其實你食嘢咧就係要計住嚟食，或者你唔好用個計住嚟食啦。即係我哋食嘢咧就係要限住嚟食啦。就唔可以好似以前咁啊！你隨意食啊，中意食乜都得。咁啊，而家就唔得噶啦，你就真係要學習一下點樣樣去食嘢啦。咁所以咧，係麻煩嘅。雖然話麻煩啦，咁但係咧都冇辦法，因為你已經係有呢個問題，你都係要面對。你一係就兩個方法，一係面對，一係躺平嘅啫嘛，係咪？咁躺平咧唔係一個理想嘅方法嚟嘅。咁但係反而你學識咗點樣樣去食咧。其實呢個先至係最重要，咁啊呢個亦都係我過去咁多年嚟咧，即係都係同病友咁樣講。其實你學識咗食你願意監測血糖咧，其實你差極都有個譜嘅。好多時咧，你見到好多人併發症前身嗰啲人咧，往往咧我認識嘅病人入邊我哋都有啲會員係咁嘅。咁嗰啲人咧，首先第一樣嘢就係多數都係唔監測血糖嘅。另外咧，亦都係多數嗰啲人咧，就係食咪食咯，即係永遠嗰句説話咧，就擺喺個口唇邊嘅，就食咗先算啦。我食埋今餐就唔食噶啦，咁永遠咧淨係咁樣講嘅啫。但係就餐餐佢都係講呢一句嘅。咁你咁樣嘅時候咧，其實你真係冇付出過咧，咁其實點會有好成績咧？係咪？即係等於咧考試一樣。我成日都覺得咧，糖尿病咧係一個因果病嚟嘅，係一個食入去嘅因果嚟嘅。即係如果你唔願意去改變咧，其實你將來咧就一定會承受你要承受嘅嘢。但係相反，你願意去改變咧，學習飲食咧，其實好似我咁40年都係咁樣啦，係咪？我暫時咧仍然係零併發症啦。
咁所以咧，學習正確嘅方法咧係好重要嘅，OK？咁當然而家網上面咧五花八門啦，邊啲真邊啲假，邊啲有效冇效咧，要靠自己去過濾啦。咁我都唔多講啦。咁啊嚟緊啊有啲咩節目咧？咁啊嗱嚟緊咧幾日咧嗱，聽日係年廿九啦，年初一二三咧都係開飯局嘅一啲日子嚟嘅，咁所以大家咧食之前諗一諗嚇，即係唔好太過放肆，過時過節好多親朋戚友聚埋一齊食係開心嘅，呢個係真嘅。咁但係開心之餘咧都要留意一下自己嘅健康，即係唔好太過分嚇。咁啊有啲咩方法可以令到你食得比較好，即係比較安全啲，個血糖可以穩定啲咧？都係嗰句啦，就食慢啲啦，同埋咧多菜，食翻多啲蛋白質嘅嘢。咁啊，碳水就限量輸入啦。嗱，其實咧過年咧好多嘢咧都好麻煩嘅，因為咧又要有煎糕食啦，係咪？有個全盒啦。跟住有好多零食嘅，有嗰啲咩開心果，唔係笑口棗啊、角仔啊嗰啲咁嘅嘢，全部都係澱粉嚟嘅。咁所以如果你日頭即係譬如你下晝啦，佢好似我自己屋企為例啦，家姐啊佢哋咧下晝就已經過嚟㗎啦。咁我同阿媽飲完茶之後，年初一啊我講緊年初一飲完茶之後咧，咁啊下晝咧啲屋企人陸續過嚟有煎糕食啊。咁你下晝飲咗茶，即係中午飲咗茶，你如果翻到去又煎糕食咧？咁其實唔使我講，你都知個後果係點啦，係咪？咁你又煎糕食啦，跟住夜晚又再開飯咯，即係其實全日就係咁食。咁其實呢啲咧都真係唔係幾得嘅。咁所以大家要點樣咧？就係如果你諗住下晝又會煎糕食咧，咁你飲茶嘅時候咧，你就盡量唔好食咁多碳水啦。即係有啲點心咧，你就唔好食啦，盡量食一啲咧係碳水比較少嘅點心啊，例如可以食下燒賣啊、牛肉啊。雞腳啊、鳳爪啊呢一啲啦嚇，金錢肚啊呢啲啦嚇，咁啊你就盡量唔好再嗌嗰啲粉麵食啦，因為你一陣間又食煎糕嘛，係咪？咁你就即係如果咁樣你就好多碳水啊，咁你個血糖就一定高啊，我都幫你唔到啦，咁啊當然可以用下餐拌粉啦嚇，咁啊好啦。到下晝煎糕咧，嗱之前糖尿天使咧都出咗啲 post 咧，我哋整咗啲 post 話俾大家聽咧，食一嚿蘿蔔糕有幾多碳水啊，食一嚿馬蹄糕有幾多，咁嗰啲大家可以去糖尿天使嘅 Facebook 度睇翻，甚至乎我都有一集咧去講緊賀年食品咧，大家都可以重溫一下嘅。咁你係計下啦，總之咧就有一個金句啦嚇，嗰啲咁嘅糕咧就一件起就兩件止噶啦，你就唔好再食其他啦嚇，OK？咁啊，另外食嗰啲糕之前咧，最好就係飲啲有啲纖維嘅嘢啦。你食一碟菜又好，或者你纖維粉又好，咁啊再唔係咧就用埋餐盤粉，用餐盤粉咧點啲糕食咧就最好嘅，因為咧直接喺即係印落嗰啲粉啊，將個蘿蔔糕印落嗰啲餐盤粉嗰度，你咁樣食咧，咁就會好好多啊！咁樣佢真係可以幫你阻隔一啲澱粉啊嚇。咁啊，跟住夜晚咧又要食開餐嘅啦嘛，咁夜晚個餐個飯咧又係食少啲啦，因為頭先食咗啲糕啦嘛，係咪？咁啊又有湯啦嚇，唔知你煲咩湯啦？好似我琴晚咁咧，阿媽咧就煲咗個蓮藕發菜蠔豉湯咁。嗱，我想話俾大家聽，呢個蓮藕發菜蠔豉豬脷湯聽落咧，好似冇乜嘢啊嚇，咁冇落什麼紅棗啊、白棗乜都冇啦，淨係頭先我講嗰幾樣嘢啫，豬脷、蠔豉、蓮藕、冬菇係仲有冬菇、發菜五樣嘢。咁啊發生咩事咧？咁啊我俾個數字大家睇下啦嚇。咁啊琴晚咧因為咧塞車啦，所以夜咗翻嚟。咁媽咪咧就喺大概6點半咧就出現血糖少少偏低，就5.1，同佢篤手指係5.1，OK。咁但係因為嗰時係6點半，我哋咧就起碼差唔多8點先開飯，因為琴日多人啊。咁啊，於是工人咧又唔得閒啦，又喺廚房咁啊，工人都好醒嘅，就畢咗碗湯俾媽咪飲先。咁啊6點半飲咗碗湯，佢淨係飲咗一個飯碗嘅，頭先我講嗰碗湯啫。跟住1個鐘頭之後咧，我翻到屋企，咁啊工人就話俾我聽，頭先媽咪5.1，叫我同佢再篤下手指睇下佢而家個血糖幾多，因為工人都驚佢低血糖嘛。咁我再同佢 check，佢已經升到7.8啦。
咁你諗下嗰碗湯幾咁緊要咧？咁啊，真係所以咧，大家要明白啦。咁我問阿工人煲咗幾耐？煲咗2個鐘。咁煲咗2個鐘，個蓮藕嗰啲碳水啊，已經咧出晒碗湯嗰度噶啦。咁你飲落去碗湯係鹹噶嘛，唔係甜噶嘛，佢唔係糖水嚟噶嘛，係咪？咁但係原來咧都咁犀利嘅。咁所以咧，俾呢個指數大家睇下，呢個係真人真事嘅指數，咁啊睇下大家飲湯咧，即係唔係唔飲，你都飲，但係咧。如果譬如好似我媽咪咁，佢琴日因為血糖偏低嘅狀態係5.1，嗱5.1咧其實唔屬於低血糖，但係點解我話佢偏低咧？因為媽咪都係打胰島素，如果5.1咧佢都唔食嘢嘅話咧，佢就有機會再跌㗎啦。咁所以咧就唔會即係唔想佢低血糖啊。咁所以咧就工人做得好啱嘅，OK。咁但係我今日咧就係最想話俾大家聽咧，就係呢碗湯咧原來都好堅下嚇，咁所以大家都要留意一下。如果你唔係喺血糖偏低嘅狀態下咧，你開飯飲呢啲湯咧，因為我知道咗啦嘛，我同佢都要手指，我知道咗啫嘛，所以我就將個湯咧擺咗喺最後先飲啦，我就唔會一開始埋佢咧就飲啦，因為咁樣樣咧就佢會升得好快。咁所以我就食下啲菜啊，食下啲肉啊，跟住先至最後咧我先至飲嗰碗湯，咁碗湯咧就吸收咧就冇咁快啦，明唔明白啦？咁希望呢個少少嘅 tips 咧可以幫到大家啦。咁啊，如果你覺得我講得好嘅咧，都希望大家可以俾個 like 我啦，同埋多啲分享我條片出去，同埋都可以留言話俾我聽，你哋嘅團年飯係食咗啲乜嘢喎？好唔好啊？咁好啦，另外咧都係再講啦。3月6號咧，我就約咗大家食飯啦。咁睇下大家咧，其實我而家咧都唔知道咧個報名情況咧係點樣樣嘅。啊，睇下先撳唔到嘅。咁啊，其實仲有冇位咧，我都唔知，因為我琴日翻到公司咧都好忙，都唔完全唔記得咗呢壇嘢，問同事究竟有幾多人報名咁樣，我乜都唔知。咁啊，希望仲有位啦吓。咁啊，如果大家想同我一齊食飯啦，咁就3月6號星期五夜晚6點半至10點半嗱。記住，其實我哋咧6點半開始招待嘅啫，真正開餐係8點，所以如果要翻工嘅朋友咧，其實你都可以趕到嚟嘅。咁亦都唔係8點咧咁準時就開始食嘅，咁可能第一道菜咧都要8點3啊咁樣樣。咁啊，喺麗景嘉年華酒樓啦，嗱，咁呢個菜式咧，全部都係我寫㗎啦，咁我就會將每一個控糖嘅元素咧，都擺落去每一個菜式上邊，咁啊，大家有一個好好嘅體驗，亦都學到咧點樣樣食嘢，咁而且咧亦都好有好多獎品跟住大家攞啦，咁我哋有個抽獎嘅，咁啊，希望大家可以玩得開心啲，咁啊，大家一齊聚一聚啊，好嘛？咁啊，3月6號星期五嘅晚上約定大家，咁如果報名咧可以掃描呢個 QR code 啦，或者 WhatsApp 去621300200，又或者打電話去81061088。不過咧，我哋咧而家咧放緊假，因為糖尿天使已經收咗爐啦，即係琴日咧就係 last day 啦。咁咧我哋咧就會休息到咧係2月24號。係啦，即係下星期二咧先至開嘅，咁啊所以你可以 WhatsApp 報名都唔緊要，你先 WhatsApp 咗過去先啦。我哋下星期二咧先有人覆你，QR code 報名又係啦，你可以填咗先，咁我哋下星期二咧先至會有人聯絡你嘅，好嗎？咁啊呢一集嘅時間差唔多啦，多謝晒大家喺呢一度咧，預祝大家咧係新年快樂啦！最緊要咧就係